Hello，大家好，咁我係阿 Jean，繼續講下我呢個骨癌嘅演變過程啦。咁之前就講到開始，亦都知道點樣可以令上半身靈活啲啦。咁但係因為當時我仲返緊學啦，咁每日都有繼續要孭啲制服啊，孭我啲knife kit 啊，即係啲廚房用具返學咁樣。咁即使嗰啲孭水，我都係建議大家唔好加重脊椎嘅負擔啦，因為嗰陣時確實我到點解會入急症室咧？就係因為我有一日返學嘅時候咧，其實朝頭早我都好似之前咁講啦，起到身咁慢慢喐到咁樣，但係嗰日嘅動作我好明顯 feel 到上半身我連向前傾都開始有啲困難。即係我連洗手啊，或者點樣遞前啲嘢，我都開始 feel 到，我上半部好似再緊咗喎咁樣。咁後尾到返咗上半晝學之後咧，咁因為嗰時上半晝係要做快餐，即係總之準備咗，其實我啲同學都好幫手。咁但係到下晝上堂嗰時咧，我連坐喺度咧，我都 feel 到我開始上半身開始好辛苦，越嚟越冇力，好似連坐喺度都〜嗰條腰都即使有背挨住，我都唔係好夠力可以挺直個身坐。所以我上到一半，到佢話要去返廚房做練習嘅時候咧，我發覺一起身嗰時候咧，我係直情有一下，我已經成個背部都真係好難用力。咁我已經嗰時嗰刻就即刻已經知道我應該再差咗啦個狀況。咁亦都即刻決定離開學校先啦，返咗屋企先啦，咁即刻唞啦，即刻瞓低盡量唞啦咁樣。咁至於點解會入Vancouver 嘅急症室咧？咁因為其實當其時我都唔想入急症室，因為我都知道急症室一定係要排好耐啦，又要即係花好耐時間。其實我都冇得休息，但係嗰陣時其實我好需要休息，因為我已經知道我背部唔係好 OK 咁樣。咁但係我到第二日咧，我再睇多次個針灸，但係我都見唔到任何改善。咁我已經知道已經唔關係嗰啲黏連嘅問題，而係我真係我骨有問題啦咁樣。咁冇辦法啦，即係都明白學校都需要張醫生紙。咁而嗰陣時我唯獨是即使唔係加拿大嘅居民，咁但係我都唯獨是嘅方法就只可以入佢哋急症室啦。咁繼而就係等佢張醫生紙可以話俾你聽，我可以交俾學校話我真係唔可以再返學啦咁樣。咁所以嗰時我過咗一日之後，咁我就真係決定去咗急症室，去咗 Vancouver 急症室啦。入去咧，其實本來咧就係都知道成個上半部冇乜力嘅。嗰時我已經知道我勉強都應付到刷牙、瞓覺嘅動作，換衫啊、着衫嗰啲咧已經係再差過之前，即係我連着衫嗰啲可以嘅話，即係都要人幫去着外套，因為嗰時天氣比較凍咁樣。咁但係入到急症室嗰陣時候，即係唔好理嗰啲時間嗰樣啦。當然我有拎我之前份 medical report， 就係我7月份嗰個 PET scan 嘅 report 啦。咁去到嗰邊，其實佢哋睇完各樣。等到排到入去，真係可以入到病房，再等佢醫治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已經即刻就打咗支嗎啡入我身體裏邊，防止痛啦。因為其實即係咁樣睇我病歷都知我一定係好痛嗰樣嘢。打完支嗎啡咧，其實當然大家都知打嗎啡止痛，應該就唔係好痛嘅，確實。初期時嗰1-2個鐘嘅感覺咧，係真係減輕咗嗰種痛。咁但係其實唔係因為減輕咗我就代表活動到，因為護士一搞我張床咧，其實我個背脊一喐佢咧，其實都係咁痛。所以佢哋見到嗰陣時候，隔咗幾個鐘再見到我都會嗌，即係隔1-2個鐘見到我都仲會嗌痛咧。佢就話：你使唔使打第二支嗎啡？咁當時我就拒絕咗啦。咁同埋嗰陣時候。除咗打一支嗎啡，當然有 keep 住食啲止痛藥啦。咁佢哋又幫我做啲驗血嘅工作啦，咁樣。咁亦都即時幫我做咗個 CT scan，有份報告咁樣係好prelim 嘅，即時出現到係咩？即係即日啦咁樣。咁我喺個急症室，我諗逗留咗差唔多10個鐘。
咁最尾拎埋呢份 report 照晒所有嘢，咁啊離開個急症室啦。咁其實醫生當其時急症室嘅醫生咧係絕對唔建議我離開，因為佢話你知道其實你而家嘅狀況係好危險，你出去隨時係有生命危險，因為你而家成條脊椎都係好差。咁如果有咩碰撞啊，有咩事咧，你可能就因為即係脊椎影響你成個人啫，你可能都會總之就係有危險。所以其實嗰陣時嘅醫生都係唔俾我出院嘅，即係唔會建議我出院。咁就當然我堅持出院啦咁樣。咁啊出咗院之後，到第二日咧應該咁講 CT scan 就係嗰時就會知道我而家所講嘅我胸椎嘅即係嗰幾節會有已經係壓縮咗啦，咁亦都有啲骨溶啊，或者係晶狀啊，咁亦都有啲癌細胞再擴散更加多嘅唔同嘅地方咁樣啦，去到即係骨啊再多啲嘅再多咗，甚至又有翻肺啊咁嗰啲嘅。咁但係嗰陣時佢再加一樣嘢就話我照到你好似好多腹水咁樣。咁我開頭真係其實冇懷疑，我以為因為喺加拿大生活得開心啊，成日都食到好飽咁樣，即係我就冇留意原來嗰啲係腹水。咁所以其實嗰陣時好明顯嘅個腸胃嘅免疫系統咧，其實有開始下降，但係我嗰時都仲叫做會正常去到廁所。但由嗰一日11月1號，即係2023年嘅11月1號，我打完嗰支嗎啡之後，嗰差唔多12日咧，我就完全，如果講腸胃嚟講咧，我就跟住嗰12日就好似停咗咁樣，完全去唔到廁所。即使我又食嗰啲益生菌嘅，平時有食嗰啲 supplement 咧，都冇幫忙啦。咁呢個再後話。咁啊，去翻點解嗰時打完嗎啡之後到第二日即係我女朋友雙 call 嚟咗啦，咁樣跟住再佢見到我嘅狀況咧，其實我再見到佢嘅時候咧，我再跌一格嘅。其實因為我係連個上半部咧，之前可能我話都仲勉強，可能刷到牙或者人哋幫我咧，我都仲可能頂住咗，即係只要揾隻手托住到個台啊，或者托住到個前，即係頂住咧，我可能都做到少少嘢。咁但係佢再出現，再加我相信個嗎啡係真係有影響。之後咧，我係成個背部個力咧係再差一格嘅，即係直情真係我連再企直嘅身都企唔到。佢見到我嗰時係我一直係全部都要彎住啊，或者係即係要爬過去，因為我成個背部冇力。咁如果我隻手要撐住個大髀嚟行咧，其實行唔到好多步，因為我真係成個背部冇力，成個人墜咗落去。咁每日都係咁樣，嗰幾日都係咁樣頂住咁樣，同埋即係因為如果我咁樣夾硬頂住，即係 keep 住喐個背部咧，咁所以真係再痛得好犀利啦。同埋嗎啡真係得嗰幾個鐘有效啫嘛，過後都冇用啦。咁所以就令我決定首先要翻嚟香港，同埋嗰刻我都覺得我係要坐輪椅，因為我連隻手去用力去撐拐杖咧，即係拐杖咧。如果你見到我而家可能最近嗰張相，其實你見到嗰個架咧係助行架，因為起碼要平衡翻兩邊手。因為我根本上唔可以用一般拐杖拎，我根本上因為我淨係拎唔起啊。如果你拎得起一樣嘢，其實即係我背部有力，我先可以拎起一樣嘢。但係嗰時我成個背部冇力，我根本上成隻手一定要 keep 住坐住一樣嘢，所以我用一般拐杖其實連行都行唔到，即係根本上係冇用。所以而家我都係用緊呢個助行架去行路，即係假設我需要啦咁樣。咁啊，所以嗰刻就係令我決定咗要覺得我真係要買輪椅啦，喺香港接我機啦。同埋你會見到我會講，我再提及翻嗰個嗎啡之後咧，其實咧打完嗎啡咧我翻到嚟香港，我話成12日冇令到個腸胃差唔多好似停止運作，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因為呢個正正就係如果你入咗去急症室，首先佢 keep 住同你打止痛劑。好似我咁樣一嚟就打嗎啡啦，你繼續嗌痛，佢再幫你打啦。咁當然以前嘅我梗係唔識得拒絕啦。咁但係而家我梗係會知道打完嗎啡有好多後遺症，我唔想承受太多，所以我打完一支再打第一支係必需品，因為我入得急症室冇人拒絕治療嘅。
咁但係打第二支我就真係拒絕啦。咁其他啲止痛藥一離開咗，其實都真係冇乜用嘅嗰啲止痛藥，即係食唔食睇你自己捱埋一痛，但係記住始終都會有啲副作用嘅。不過就唔係好多我相信。但係嗎啡之後令我成個腸胃停咗，呢個就比較重要啲，因為我翻嚟之後亦都入過一次香港急症室，因為要攞一次香港嘅 record 咁樣叫 medical record。咁我入去急症室都係即刻俾人打嗎啡嘅，因為佢哋一見到我咁嘅 case 都唔使諗，佢覺得即係我嘅痛一定係要去到要即刻打嗎啡咁樣。咁所以我打完嗰2支嗎啡之後咧，其實我成個腸胃加有腹水咧，所以已經係肚脹，即係個腹脹得好緊要，同埋停止咗運作咗，我完全冇去過廁所10幾日。咁喺我所理解，再睇其他醫生即係中醫咁樣，當然佢就話點樣腸胃係你個人佔咗70% 個免疫系統嘅功能嚟。如果佢停止咗運作，其實我成個人係會跌得咁快，就咁解。即係你成個人在身體狀況會係咁嘣嘣嘣嘣，點解係咁每日都跌落去咧？其實就係因為你連個腸胃都唔識喐嘅話咧，其實你個人咧嗰個生命力已經係好低啦，變咗你諗下佢佔咗70%嘅免疫系統，所以呢個真係要好注意。大家平時照顧腸胃，可能我都以前都唔知，但係我覺得今次真係又係自己體驗過就最清楚，因為原來我一停咗運作嗰10幾日，我淨係即係跌到行路啊，唔係話有助行架代表我得。其實我嗰條助行架都係行到幾步路，我行完又係痛到不能嗰啲嚟。而家咧即係唔好計而家，即係我再之後再講翻。咁但係所以嗰時我覺得我一係就坐輪椅，但係嗰時後尾翻到嚟知道自己個脊椎咁差，其實你坐輪椅嗰個震動咧都係唔得嘅，因為始終你地下係凹凸不平嘅。你睇香港好多路都係即係真係好多石屎地啊，唔係平滑嘅。咁嗰啲震動其實對於脊椎都唔係一件好事，所以其實都已經做唔到。咁我隻力手又唔夠力，我背部又唔夠力咧。其實嗰時我開頭翻嚟根本上係只可以勉強喐到幾步路，跟住所有嘢都真係要阿 Circle 嚟照顧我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變相我而家翻嚟，我覺得第一即係都要留意就係，如果你真係接受咗西醫治療，你都要明白，首先其實無論係嗰邊嘅急症室或者係依邊嘅急症室都好啦，其實佢都係唔會建議我離開醫院。但係正正因為你離開唔到，你就只可以不斷地打呢個嘅止痛藥啦，係咪？咁但係你亦都會令到個腸胃停止咗，即使佢話幫你用任何方法都好，都唔係你正常運作㗎。咁你自然就係其實真係會好快令你身體下降。咁我只係好坦白講，我堅持離開醫院到出嚟，我真係而家都係比較主攻令我腸胃可以喐翻咧。其實個人都真係會有轉變，即係起碼我而家都仲有呢個有氣有力啦。咁呢個再後話，但係我諗呢個即係呢個轉變到點解我會翻咗嚟香港11月8號到我翻嚟香港就係即係嗰時真係見到自己再跌連行都行唔到嘅時候，其實嗰刻都其實啲彷徨又無助咁，但係又唔可以令大家好驚慌，因為我真係想我知道我一定要揾方法，但係即係過程我要拎，等於我要交張醫生紙俾學校。再嚟到香港，如果冇 record，咁好多嘢都要醫生證明㗎嘛，係咪？咁呢啲就必須要受嗰2針嘅嗎啡啦，咁樣。咁但係起碼之後我堅持出翻嚟嘅話，暫時我都仲幾精神啦，係咪？咁下次再分享多啲，拜拜。